咗春天啦，已經春天啦。但係點解仲係咁悶㗎？仲想話去買翻啲銀色系列嘅化妝品添，得咁少連八爪魚丸都買唔到啦，唉，日子難過啊！唔准喐，警察！唔准喐啊吓！如果唔係我哋唔客氣㗎。爸爸媽媽想嚇死我咩？入嚟之前該敲下門啊嘛！係，唔記得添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嘅。連媽媽你都係咁，你哋有咩事啊？為咗唔俾我哋最錫嘅寶貝女誤入歧途，我同你爸爸時時刻刻都會喺你身邊保護你㗎。真係可憐啊！得咁少錢，就算想買本警察入職試嘅試題參考書都唔夠。我一早同你講過啦，無論點我都唔會去做警察㗎。哈哈哈！你真係天真。我哋承受呢一家喺一個警察世家，由你太爺嗰度開始，個個都係做警察嘅，包括你阿爺、你阿嫲、你哥哥、你媽媽，啊，仲有你阿爸我，做警察係我哋仇家嘅命運。你算吧啦，唔好做埋啲無謂嘅反抗啊！咪個眼鏡會令佢媽媽好傷心噶。嚟啦，應承我哋啦，話俾我哋知你會做一個好警察啊！快啲啦，唔講嘅話就唔使知出去啊！明白未啊？嚟啦！講啦，叫你講啊，講啊，講唔講啊？我快啲講啦喎！喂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快啲講啊！唔好再廿歲做嘢，快啲講啊！我叫你唔會講啊！喂，你去邊啊？你點講都冇用噶啦，我唔會跟住父母安排好嘅路嚟行嘅，我有我自己嘅打算，唔使你哋同我安排啊！真係啊！哎呀，係咁啊，真係可惜啊！我上嚟搵你本來係個好消息想話俾你知噶。我同你媽媽想加啲零用錢俾你，等你有錢出去玩。你講真㗎？不過我有條件噶噃。係咩條件啊？節谷大搜查線。月芬先生，馬生先生，等我簽個名啊。好，冇問題啊。佢哋由大阪嚟㗎？係啊，啲雜誌話嚟呢度可能會撞到你哋啊嘛。估唔到嚟到呢度真係撞到你哋喎。又會咁嘅？我哋係為咗小蘭㗎嘛。唉，呢啲朋友我哋成日出嚟涉谷都係為咗睇下佢喺咪度啫嘛。我勸你啦，唔好接近嗰個女仔啊！我哋見親佢都冇好嘢嘅。喂，乜你講到小蘭好似瘟神咁樣㗎？啊！有人搶嘢啊！幫我捉住佢啊！喂，嗰邊有人搶嘢喎。都話冇好嘢㗎啦。啊！哎呀！馬生先生，冇事啊嘛？冇咩事嘅。好嘢啊！小蘭出場啦！睇住你啦！豈有此理啊！居然夠膽搶人㗎！你點樣走都係冇用啦！因為喺事工係冇人走得快過我受難嘅。我幫你啊，小蘭，等我幫你捉住佢啦！我唔使你幫手啊！哎呀！嗱，係咪啊？都話冇好嘢㗎啦。阿麗啊，你係咪預言家嚟㗎？你乖乖地唔好喐㗎！好痛啊！放手啊！豈有此理啊！仲夠膽咁大聲同我講嘢？而家邊個叫你搶嘢啊？喂，秀蘭，你喺度搞乜鬼啊？係你哋啊！我喺度做兼職咯。哎呀，你個係女仔嚟嘅？企喺度啊！你個賊仔咪走啊！下次我再見到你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㗎！激死我啦！你因住你啊！呢份兼職都幾辛苦喎。好彩咋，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哋啊！都話咗唔使客氣啦。小心啲啦！阿蘭居然會咁正義，或者係講都冇人信啊！真係好奇怪啊！嘿嘿嘿，你嚟睇下呢度啊！啊，咩嚟㗎？培養阿蘭成為警察嘅貼紙遊戲啊！只要我做一次好事就有1分，夠10分就可以有500蚊做獎勵，耶！咩而家仲興嘅咩？好似唔興好耐㗎咯喎。爸爸為咗等阿蘭你肯做警察，竟然諗出啲咁無聊嘅遊戲啊！唔得咩？我就唔會做警察㗎啦，不過咁樣可以賺咗零用錢，玩下都無妨啊！如果唔係有零用錢，我先唔制啊！咁又係啊！係咪啊？如果可以賺到500億，我就可以買啲新嘅架子咁咯。呢
你真係啊，功課梗係要自己做噶啦，成日都翻嚟抄功課，咁你啲成績又點會好啊？阿玲，你唔好咁孤寒啦，我好忙噶，我邊得閒留喺屋企做功課喎，我要維護正義噶嘛。阿蘭真係懶到離晒譜噶，佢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啊，呢期又有月翻嚟張相啦。吓，係咪真噶？嗱，你自己睇下。啊，月翻嚟嘅真係好有型啊！喂，阿蘭啊，既然你同佢咁 friend，不如約佢出嚟同我哋見下面啦。呢個主意太好啦！你哋咁想咪自己去約啦，你哋去四谷兜個圈就揾到佢噶啦。咩話？你係咪想冇朋友做啊？冇朋友做噶，你哋好煩啊！睇唔到我而家好唔得閒嘅咩？係佢！喂，等陣啊，你想走啊？記得約佢啊！喂，你係咁跟住我哋兩個，究竟想點啊？原來真係你就係嗰日嗰個賊仔。咩賊仔啊？我都唔知你講緊乜嘢。你唔好扮傻啦！喺市谷車站前面搶人手帶嗰個就係你，無端端走嚟講埋啲咁嘅嘢，我都唔知你喺度講緊啲乜嘢啊！你咪認錯人啊！一定係啦！我警告你唔好屈我女朋友啊！我唔放過你噶，行為又點會咁 cheap 走去搶人哋手袋㗎？我唔理你有冇搶人手袋啊！但係你打我嗰一拳嘅時候，我一定要報嘅。我都話咗，我唔知你喺度講緊啲乜嘢咯。係咁算啦，就當我認錯人，嗰日嗰個唔係你咯。肯定係你認錯人啦！一個咁可愛嘅女仔，點會真係搶人嘢得㗎？你唔好亂講添嘛！點解你咁冇用㗎？唔單止失手，仲差啲俾同校嘅人認得你添。對唔住啊，阿健。冇鬼用，係咁冇辦法啦，唯有用嗰個方法去搵錢。咩話？你上次講嗰個？你知道點做㗎啦，咁可以一次過搵多啲錢添。咁唔得㗎，我點可以咁做啊？係咁，你係咪想同我分手啊？吓，唔係啊，唔好啊！唔想嘅就乖乖照我說話去做，今晚開始。我知道啦，咁我試下。唔好失手啦。佢叫受懶，可以利用佢吧。兩個人㗎，唔可以喺街度撩女仔嘅。有咁大冤啊！真係簡單，咁就可以得手咯。阿健啊，我哋唔好再做啦。你喺度講咩啊？你同我聽住啊！總之照我說話去做就得噶啦。睇下先，好嘢啊！仲爭一張就可以湊齊10張阿爸貼紙啦。啊？乜係啊？原來小蘭你嘅爸爸係個警察嚟㗎，咁咪好有型咯。型咩啊？只係個普通大叔嚟啫嘛。係咩都好啦，我淨係想知道你做咩無啦啦走嚟同我搭台，仲食埋我啲嘢啫。你唔係啊嘛？你係男人嚟㗎，唔好咁計較啦。唔似呢樣啊，秀蘭，佢哋係咩人嚟㗎？月花先生、藍色先生，可以同你哋見面，真係好光榮啊！呢啲蛋糕又幾好味喎。係啊，好味啊。係啊，你中意就叫多幾件啦。今日阿麗請客，你哋唔使客氣㗎，叫啦。咩啊？係咁多謝天啦。食飽啦！超級高中生月花麗係個好有紳士風度嘅男仔嚟嘅。呢樣係嗰啲記者自己作出嚟㗎咋，搞到我幾煩啊！月花麗啊！月花麗！原來我哋冇去唱 K 係啱嘅。係啊！我哋所謂嘅唱 K 即係去唱卡拉 OK 咁解，通常係咁樣叫㗎。原來你哋幾個仲夠膽嚟涉谷啊！又係你啊！有冇搞錯啊？點解你會同月芬同學佢喺埋一齊㗎？有冇搞錯啊？有冇搞錯？有冇搞錯啊？有冇搞錯啊？你哋真係好煩㗎！你哋包啲成嘅非洲大妹，快啲同我消
跟住潮流走嘅。係啊，我哋帶呢潮流啊！白超人會嘔啦！你班土人收聲啊！你真係收爛啊！你哋係咩人啊？係警察，係警察？我哋想請你翻差館協助調查。你話叫你翻差館？點解啊？佢做咗咩事要去差館喎？係啊，最近阿蘭淨係做好事啫喎。好嘢啊！又俾人拉翻去差館報道啦！你話我勒索人？我點會做埋啲咁卑鄙嘅事喎？你哋班差人唔係咁睇唔起我秀蘭啊嘛？琴晚大概11點左右，你喺邊度啊？喺屋企咯。喺屋企？乜你琴晚唔係去咗遠村公園咩？我冇去過喎。受害人話你喺手機留咗短信，叫人去嗰度等你喎。係咁唔使講，一定係有人用我個名去呃人啦。你仲安排咗男人伏擊受害人添？我唔知你講緊乜嘢喎。搶咗受害人5萬yen啊！有冇人咁準會用自己嘅真名去勒索人啊？你哋同我聽住啊！我以辣妹掌門人嘅名譽發誓，我係絕對唔會做埋啲傷天害理嘅事嚟賺錢嘅，簡直就貶低咗我嘅人格啊！激氣都唔知點做嘢嘅。講得好啊，阿蘭，真不愧係我女，好有氣勢。喂，月翻嚟做乜嘢啊？驚我有事所以嚟睇下。你又想啦？班警察連我都懷疑埋啊，同你一齊真係冇好嘢。月翻嚟，你唔會好似啲警察咁以為呢單案係我指使噶嗬？咁我都想自己睇人有翻啲眼光嘅。你明白就好啦。我做人嘅原則係絕對唔會用嗰啲呃翻嚟嘅污糟錢嘅。我好擔心你啊，冇事啊嘛？你冇事啊嘛，小蘭？冇事，不過我係絕對唔會放過嗰個用我個名嚟呃人嘅衰人嘅。我一定要親手捉嗰個真正嘅犯人歸案啊！你哋都嚟幫我手啊！好啊！係咁，月翻嚟你都一定會幫我手噶吓？又關我事？我有個想法啦。啊？我諗嗰個犯人可能到而家都仲未知道受害人已經報咗案噶。咁即係話佢好有可能再次用同一手法去犯案。佢會再次犯案？不愧係阿玲啊，果然有腦啊！照你咁講嘅話，即係我諗佢好有可能已經喺電話留言板度留低咗信息啊！吓，真係喎！真係有？我叫秀蘭，高中1年級嘅女生。有冇搞錯啊？未問過人就用咗人哋個名？我好等錢使，有冇人肯用5萬yen嚟援助我？我等緊你嘅回覆。佢真係話自己叫秀蘭喎，簡直係太過分啦！等我到留個信息去引佢哋出嚟啦。衰人啊！小蘭，你去邊啊？阿蘭，唉，成日都係咁。呢一度就係警察所講嘅遠村公園嚟咯。啊？喂！咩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哼！你同我聽住啊！我先至係如假包換嘅秀蘭啊！你叫做秀蘭啊？你究竟揾我有咩事啊？件事已經穿咗煲啦！我知你又話俾人聽你叫秀蘭啊嘛？咩啊？乜唔係你叫做秀蘭咩？唔好再喺度詐傻扮懵啦！你就係嗰個呃人嘅秀蘭啊嘛！你話自己係秀蘭嘅，做咩而家又話我係秀蘭啊？豈有此理啊！仲喺度扮唔知係嘛？你明明知道我先至係秀蘭，仲想呃我？認罪啦！得啦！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啊！邊個係秀蘭啊？你自己話係秀蘭，又叫我做秀蘭，咁邊個係秀蘭啊？秀蘭又做過啲乜嘢？要你咁樣揾佢啊？你講啊！你唔好再扮傻啦！我唔知點解你要冤枉我啊！你係咁憎我嘅，就直接同我講啊！你唔好亂嚟喎！真係有人上當！咩上當？爸爸啊！點解你咁賤㗎？佢傻啊！我差啲俾佢嚇死啊！語無倫次咁，都唔知係咪癲㗎？有冇嚇親你啊？爸爸嚟咗啦，唔使驚嚇。激死我啦！仲俾人以為我係癲婆，嘥咗成晚時間都係得個吉。唉，都係因為你冇諗清楚就去做啫。人哋又點會喺同一地點犯案喎？我就好快啊！得咗，有回覆。快啲錄佢音啊！喂，搵邊位啊？
短信。呢個人把聲同阿蘭都完全唔似嘅。呢把聲咪係？點啊？你嗰邊有冇可疑人物啊？似乎冇可疑嘅人啊。第二位，出去啦！好似勉強咗啲喎，一個高中生扮個25歲嘅文員。田中先生。係。吓，佢咪三班嗰個望田幸偉？我就係秀蘭啊。係，你好嘛？你有冇帶到錢嚟啊？吓？咩錢啊？帶咩錢啊？你而家同我玩啊？喂，你有錢你想對我女朋友點啊？你咁即係睇小我當我冇到啫，夠膽蝦我女朋友，我唔會就咁算數嘅。阿健啊，你身上有幾多錢啊？睇你個樣都有唔少啊，精嘅就全部俾晒我。算數啦，我唔做啦。你同我企埋一邊啊！等陣先啊，你想點啊？咪亂嚟啊！咁你覺得我究竟想點啊？聽住，醒目嘅即刻攞打錢出嚟俾我啊！個女仔都話唔好落，你咪以為我唔敢啊？點解咁噶？哎呀，穿咗煲添！咪住啊！係邊個？終於都露出狐狸尾巴啦！原來幕後黑手真係你，係素蘭。喂，望田，嗰日喺涉谷係咪都係佢要你搶人手袋㗎？佢係咪恐嚇你逼你咁做？因為我中意佢啊嘛。你聽到未啊？只要係為咗我，佢無論乜嘢都肯去做嘅。你個衰人講嘢都幾好笑㗎喎！我不過咧，我唔中意你呢個笑話，遇到人好似你咁無恥㗎。阿健啊，居然利用女仔純潔嘅感情，只係為咗少少錢就可以要一個中意自己個女仔去搶嘢。有你啲咁嘅人喺度，簡直就浪費地球資源啊！我一諗起我曾經喺涉谷同啲咁嘅人呼吸過同樣嘅空氣，我就好想嘔啦！咪咁激動啦，佢暈咗啦。佢唔係啊嘛，有位咁冇用都有嘅。喂，大和啊，係啊，係我啊。真係激氣啊！你又係嘅？呢個咁嘅男人有咩好喎？我唔知，我淨係知道自己好中意佢，只要可以同佢喺埋一齊咁就得噶啦。我以為只要我聽晒佢話，佢就唔會同我分手。佢要我幫佢做好多壞事，我都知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嘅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想有個人可以阻止我，真係好對唔住。你真係好鬼蠢噶，你應該用腦諗清楚啊嘛。邊有人會叫自己嘅女朋友去搶人哋嘅手袋噶？咁個男朋友要唔要都罷啦。仲有啊，要用錢維護嘅感情可以長久咩？乜你咁大個人都唔明噶？用物質係換唔到永恆嘅愛情噶。秀蘭同學，聽住啊，你要學識點樣去做一個等啲男仔全心全意中意你個女仔先得噶，就好似我咁樣。秀蘭同學，阿蘭又試做好事啦，你睇阿蘭幾正義啊！你又話唔會再做嘅。小蘭啊，辛苦晒你啊！吓？喂，正話你去咗邊度啊？你理我啊！哦，大鑊！咁我就可以攞齊10分啦！冇錯。好嘢啊！我得到500yen啦！500yen啊！攞到啦！攞！500yen啊！我個500yen啊！我賺翻嚟嘅錢啊！我全副身家嚟㗎啦！500yen啊！真係冇好嘢。